我哋今日做咗幾單交易嘅，其實咁前面都有贏錢啦，咁但係最尾呢單交易，我覺得係值得要分享一下，點解喺呢個位做 long？咁我哋睇翻 ES 先啦。ES 佢係行咗一個收窄旗形嘅，你見到其實 ES 佢係行咗一個收窄旗形，係咁樣行啦。我畫好少少啊，咁樣行啦，你會見到佢係不斷收窄個 range，但係喺個三角旗形嗰度行緊嘅。咁到最尾佢爆邊啊，喺10:29嘅時候，咁你見到我哋 NQ 做 long 係10:28，即係我哋見到 ES 下面打咗三角形嘅下面之後冇跌穿，跟住兩支大棍上翻去之後呢，咁我哋就決定提前入啦，因為我哋係睇住 ES 嚟做 NQ 啦，好似之前 YW Concept 講過咁樣。咁同時間我哋都見到 NQ 呢度有一個 CISD 準備 form 緊啦，咁所以就決定喺10:28嗰一下做 long 啦。你見到我哋前面本身做緊 short 嘅，但係我哋都即刻走 take profit， 跟住轉頭做 long 啦。咁喺呢個位 long 完之後，我哋個 target 點樣 set 嘅呢？好簡單啦，見到前面呢度有個細細啲嘅 order block 啦，我哋會想我哋個 TP 喺呢啲範圍嗰度 set 啦。咁點解最尾揀咗580呢？就係因為第二個 YW concept 啦，80-20理論，我哋會想喺80-20呢啲 range 嗰度 TP 嘅。咁你見到520呢？520係喺呢個位嘅，520係喺呢啲位附近嘅。咁佢已經唔屬於喺個 order block 入邊啦。咁如果我哋想喺個 order block 嗰度，而且係80-20 TP 嘅話，得翻580呢個 option 啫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喺10:53就 TP 到啦。咁成個 long 個 idea 就係咁樣啦。